好，各位趣友大家好啊！咁啊呢條片呢，就係介紹翻琴晚我喺直播裏邊出嘅花車滿色水泡。咁啊呢一手貨呢，就係卡18mm以上嘅，有啲再大啲。咁呢，因為呢琴晚直播呢嗰個燈光呢，就未必突顯到嗰個顏色，同埋琴晚好多直播呢，好多趣友都唔喺度嘅。咁呢一手貨呢，性價比好高㗎嚇，話晒佢係滿綠有啲質，同埋卡18以上，厚度都 OK 㗎，肥嘟嘟㗎個都。好，咁啊有3隻色揀，咁啊有淺啦、中啦、深啦。咁淺中深裏邊咧，咁每粒嘅數目唔同嘅，咁我會喺個標題嗰度一路打最新嘅數目，咁就賣晒就冇㗎啦。好嗱，呢隻係淺色嘅，係啦，呢隻係淺嘅，淺綠嘅。冰綠大水泡呢個淺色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再嚟咧就睇下中色嘅，中等顏色嘅，係啦，呢個中等顏色，係呢個中色嘅呢個，呢個中嘅呢個中嘅，係啦。咁啊深啲啦，佢冇咁冰，但係咧睇落去呢個色澤咧就濃啲嘅呢個，係啦，濃啲嘅呢個。好，跟住咧就最深色，係啦。呢個最深色嘅呢個最深色嘅，呢個最深嘅呢個顏色，係啦。咁啊成個色，咁啊厚度 OK， 大細粒又夠大粒，卡18以上，全部60蚊粒。咁你喺下邊嘅評論區裏邊話俾我聽，你係要淺色、中色、深色要幾多粒？咁我嗰個仲有幾多粒呢？我就會喺嗰個標題嗰度打住嘅。咁賣晒就冇㗎啦，係啦。咁啊先要先得。咁啊全部呢就係隨機發放嘅，隨機發放嘅。好啦，咁啊呢條片到呢度嚇，咁好，咁啊講低你要邊個顏色？好啦，咁啊拜拜。